今日11月22號，我哋而家準備去遊呢個維港泳，依家時間係7:05。冇啊，排緊隊入去拍啲嘢先，咁陣間再見啦。開始啦！唉，俾人踢㗎啦又。又好啲咯，係咯。而家時間係，好，請大家啱啱落嚟嘅運動員盡快落水啦嚇！係啦，盡快安全咁樣落水。請大家向住紅磡方向進發啊！請各位大家留意。最尾都係呢個水流太急，俾職員攬咗上船，冇得遊晒全程。sad 個水流急到咧，見到個堆咧係真係唔係好喐到，唔係好向前到嘅。咁咧，我頭先就係喺呢啲救生艇嗰度咧，俾人攬上去平啦。應該係大概經歷過遊過5至6次渡海泳。途中有維港泳係1000米啦，跟住其餘又游過燙波洲3800米，跟住仲有迪士尼 Discovery Bay 3800米嗰邊，同埋再對上一次平洲嗰次。咁游咁多次渡海泳呢，真係水流係好影響即比賽嘅時候入邊。咁所以其實真係肯去遊海或者係會遊海嘅人係真係好犀利嘅，同埋都係好感謝就係一路喺度 on duty 嘅工作人員啦，不斷係咁有船過嚟啦，載翻啲參賽者，譬如漂得太遠，甚至乎真係衝到去中環嗰邊冇力嘅時候，咁就載翻過嚟呢邊。咁係見到啲救生船係不斷係咁前出咁轉前出咁轉，我自己都有上到船咁樣嘅。咁希望下一年嘅時候再參賽，個水流冇咁急啦，就唔會話被水衝去中環嗰邊啦，都係一個好嘅經驗嚟嘅。